呢度係尖峰山啦。啊，咁係喎，喺河源近河源嘅，喺廣東嘅北邊嘅。咁呢度位處於400米嘅高度嘅。咁距離呢個降落場咧就係、有500米嘅。咁個降落場咧大概400乘500米啦，長方形嘅。OK。咁如果咧去唔到降落場咧，咁我哋喺右手邊咧都有啲更優嘅降落位嘅，可以降落嘅。咁就自己揾個安全地方降落啦。咁最好就自己預翻個距離去翻降落場啦。咁一陣我哋降落程序咧就係、去到降落場之後做一個逆時針，翻嚟後場，係啦，跟住做8字降落嘅。咁就會經過順風啦、側風啦、逆風嘅。咁到時你留意下啲風旗啦，喺邊邊啦。咁就視乎翻偏左定偏右降落啦。咁 OK。咁依家咧雲底咧就大概成2000幾米嘅。咁依家北風大概5至10米啦，可以適合起飛嘅。咁一陣個降落程序都睇到啦。咁你哋都睇到個降落場位置啦。OK。係。咁一陣 ready 咧就可以 check 好個傘，就可以繼續啦，起飛啦。OK，power on。